觀音，無論你有冇帶觀音都好，我哋南方人咧唔少屋企咧都係供奉觀音嘅。而觀音呢個題材咧喺翡翠雕刻裏邊，確實佔有一個非常之舉足輕重嘅位置。今日咧我就要將兩件咧鑲嵌得喺我睇嚟好骨子嘅兩個觀音咧一齊咧同大家分享一下。你睇下呢個咧係一個正裝觀音，佢面部嘅線條咧佢勾勒得好好，因為呢個料咧已經係起熒光感，同埋有少少起鋼性，加上佢好慈祥嘅面容，咁睇落去嘅時候咧好舒服。呢個係一個時尚款，佢唔係素衣觀音，係一個寶寶觀音。咁寶寶觀音咧，佢成個線條好簡約，而呢種觀音咧，佢睇落去好時尚、好前衛、好有熒光、好柔嘅一種。揀觀音嘅時候咧，一定要睇佢嘅面部表情夠唔夠柔和，夠唔夠協調，避免佢嘅五官咧係模糊或者係唔對稱嘅。佢嘅衣飾嘅線條咧應該係好撕裂，體現出一種以小見大嘅雕刻功力，先係一個有水準嘅雕刻師。料要足夠嘅老，先有呢種光感出嚟嘅。南方人咧屋企供奉觀音，當然係希望自己咧能夠得到佢嘅護佑啦。而我哋每日佩戴觀音咧，佢更係警醒我哋要觀自在、觀內在。當你每日佩戴住觀音嘅時候，一定要內觀自己，咁樣我哋就可以更好咁做到知行合一，同埋咧令自己嘅內核更加穩定。呢兩觀音咧都係今日先出嚟嘅新貨，所以咧馬上攞出嚟同大家講一講。佢只要小中萬嘅預算就可以請到，但係呢個料同埋呢個工藝，大家可以見到我哋作為一個批發嘅品質係唔係性價比好高呢？如果都中意觀音嘅朋友，可以同錢錢一齊討論一下，關注錢錢買翡翠唔踩坑。